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兩餸一湯啊！首先我哋嘅湯咧就係木瓜眉豆粟米湯，然後咧再嚟個粟米蝦餅，然後最後番茄牛肉，好簡單嘅3樣餸菜，我哋即刻開始啦！如果你係第一次睇兩餸一湯呢一個系列嘅話咧，我哋呢一個系列咧最講究咧就係程序啦，永遠咧都係做一啲最需要時間嘅先，咁然後咧我哋一路咁樣落去，咁你嗰餐飯咧就會做得妥妥當當，咁啊大家好開心咁開飯噶啦 ，OK？ 咁啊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嗰個湯咯噃。講啲材料先，呢度咧就有豬展，咁我咧就搭咗嚿肉，因為咧如果你全部都係用豬展嘅話咧就好油喎，我覺得嚇。呢度已經係出咗水噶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哋有木瓜嗱，好多人咧煲湯咧就話一定要揾呢啲咧唔係好熟嘅木瓜咁樣煲咧先至 OK 㗎咁樣，但係我咧兩樣都試過，即係話唔係咁熟嘅木瓜啦，同埋熟嘅木瓜我都試過。我自己咧就反而咧熟嘅木瓜嗰個香味仲好啲添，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喜好嚟嘅啫。咁啊，至於你話有啲咩功效啊、剩啊嗰啲咧，你唔好問我，我只係覺得個湯好飲嘅啫。而我咧就覺得熟嘅木瓜煲咧係 OK 嘅。Alright， 咁我今次咧都係用咗一啲熟嘅木瓜，好已經切開咗噶啦。跟住花生，煲湯花生嚟嘅，洗咗。眉豆呢一度咧洗咗、浸咗，浸咗幾耐咧？浸半個鐘就 OK 噶啦。跟住粟米，跟住咧我又中意加多2粒蜜棗嘅嚇，咁啊已經切好晒㗎啦呢啲。嘣，呢度咧就有3litre水嘅嚇 ，OK。咁我屋企咧就中意飲湯啦，咁我唔知你係咪一個咁樣嘅習慣啦嚇。我自己煲湯咧就煲2日甚至乎3日嘅湯嘅，因為咧我哋中意飲湯啦，而且日日都飲湯，但係又唔係日日煲好攞命噶嘛，所以咧煲完一浸之後咧，我哋通常都會擺多1日咁樣，第2日會飲埋嗰個湯，有陣時都會仲好味啲添嘅喎。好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將嗰啲豬肉放落去先啦。哇，呢個好似好大咁樣喎，斬一斬好啲。齋霎唔記得咗添。你可能會話一嚿咁樣煮唔得嘅咩？唔係唔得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切開咗之後咧，佢接觸呢一個湯嗰個 service area 就多咗啦。嗱，你本來一嚿咁樣就係4面啦咁樣，但係而家咧你一拆開咗咧，哇！唔識計啦，16、28、32，總之多咗好多面啦嚇。跟住個豬展都切一切好啲，掛住霎唔記得切添。好，攞翻個兜過嚟，咁而家放啲肉落去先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放啲粟米啦，然後放花生、眉豆，跟住木瓜，嘣嘣，2粒蜜棗。煲滾咗佢之後咧，熄細火就再煲個半鐘頭啦，咁啊搞掂噶啦。OK， 好，個湯咧 OK 噶啦，由佢煲。好啦，煲緊湯嘅時咧，我哋就處理下嗰個番茄牛肉嘅番茄咯喎。嗱，我自己咧就中意呢一個番茄牛肉咧就多啲汁嘅，而且咧我又唔中意食嗰啲番茄皮嘅。咁於是乎我哋點做咧？整甩咗個新鮮番茄皮先 ，OK？ 好啦，咁我哋咧呢度有2個大番茄，咁首先我哋咧就要將嗰個頂咧整走咗先。刀唔利就係咁樣噶啦，哎呀！好啦。咁呢個皮我哋點樣搞咧？咁樣我哋當然唔係咁樣喺度批啦，咪有個方法咧，我曾經教過嘅，咁啊就係咧用滾水烚甩啲皮佢啊 ，OK？ 咁我哋點樣做先咧？首先我哋揾頭先嗰把刀仔啦，就喺嗰個番茄嘅底部界一個十字，咁啊去到個番茄中間嗰度得噶啦，唔好太深喎。我哋想佢甩個皮啫，我哋唔係要界開佢一頸啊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就煲一煲滾水，揼嗰啲番茄落去，煮到咧大概嗰啲番茄咧嗰個皮開始甩咁樣，咁咧你就可以攞佢上嚟再處理咯嗬。我哋咧搞個滾水先。好啦，煲咗個滾水，OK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將個番茄咧個底部咧放落去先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啊唔使冚蓋嘅，咁啊由佢繼續大火咧。煮一煮佢，咁啊佢煮到咁上下咧，就會見到佢啲皮咧咁樣甩啊咁樣，咁跟住你可以撈佢上嚟，放喺一個冰水嗰度，
等佢喺個冰水度咧浸，咁啲皮咧自然就會容易啲甩㗎啦咁樣。你話係咪一定要用凍滾水咧？加冰唔需要，用水喉水都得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咧會再煮個番茄嘅。假如你冇冰嘅話，都唔緊要，用水喉水咧浸就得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咧你要換水，因為咧佢嗰個番茄好熱嘅，你就要換多啲水啦，就係咁啦。有冰就最好啦。OK，咁我哋烚一烚佢先。好啦，烚緊番茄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咧預備埋嗰個番茄牛個番茄汁嘅材料啦。咁啊就係咧有少少乾葱嘅，呢度將佢咧，跟住我哋切咗片之後，可以輕輕剁一剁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喂，說時遲那時快，嗰啲番茄已經皮開肉爛啦。OK， 咁我哋搞個番茄先啦噃。好啦，大家望望先，爛晒啦嗰啲番茄。OK， 冰水喺度，跟住咧我哋將佢放落啲冰水度，落多啲先，咁樣浸住佢。由佢喺 1, 2 corner 浸一陣先，唔會咁快㗎嚇，因為咧我哋要等佢咧縮一縮，咁啲皮咧就會易掹啲咁嘅嚇。好啦，咁啊等緊個番茄嘅時候咧，你就要預備定一罐罐頭番茄，因為咧做呢啲咁樣嘅番茄醬汁咧，永遠都係新鮮加罐頭咧就係最好味嘅嚇。咁你而家去開定一個罐頭就 OK 㗎啦。好，開咗個罐頭番茄，咁我哋放埋一二邊先，跟住咧我哋就搞嗰個新鮮番茄啦。嗱，咁啊新鮮番茄咧，你會見到嗰啲皮咧，哇，好正啊！咁咧我哋，哇，你睇下，掂一掂都甩啦已經。如果你浸得夠耐凍水嘅話咧，佢真係好易甩嘅啫。OK， 好，搣好，跟住咧我哋就切啦，攞個大番茄出嚟，個定唔好要啦。然後咧我哋將佢切呢一個粒嘅，揼埋落個罐頭番茄嗰個兜度。好，呢個揼咗佢。呢個搞掂嗱，而家我哋基本上就可以去搞嗰個番茄汁噶啦嚇。嗱，其實呢個番茄汁咧，我哋可以一早咧就係煮定嘅。咁啊，仲有可以話俾你聽，呢一個番茄汁咧，我覺得咧，你只要加少少碎肉，炒香個碎肉之後咧，倒埋茄汁落去再煮咧，你就可以做一個好簡單嘅肉醬意粉。OK， 咁啊當然正統嘅肉醬意粉唔係咁做啦嚇。咁但係如果你即係想簡單啲、快啲嘅話咧，呢一個汁咧多用途嘅 ，OK？ 做牛肉啦，或者係肉碎啊咁樣冇問題，你可以用嚟帶飯俾小朋友攞去做午餐嚇，喺學校又 OK 嘅，非常之方便嘅呢個汁，可以晨早做定，攤凍之後放喺玻璃樽度，放喺雪櫃 2 weeks，OK？ 玻璃樽扭得好好，2個禮拜都 OK 嘅。Alright， 咁但係今日咧，我哋就用嚟做呢一個番茄牛肉 ，which is 我啲小朋友咧就係超中意食嘅。OK， 我哋而家去煮個汁啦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開始做個汁咯噃。咁我用翻頭先去烚番茄嗰個煲啦嚇。而家咧嗰個煲啊整熱咗啦，落啲油先，爆一爆香啲乾葱。用嘅火咧，我哋係中火嘅嚇。嗱，我呢個番茄汁咧就用乾葱啦，但係其實咧你可以用洋葱啦，當然。咁但係有陣時洋葱你一個咧可能太多，咁你又用唔到，咁於是乎咧乾葱咧咪細粒，咁喺街市啊、超級市場都會容易買到，你又容易可以，譬如話唔使用咁多啊，即係3、4粒啊咁樣都可以遇到。洋葱有陣時你切一半咁樣，咁嗰一半幾時用咧咁樣？咁你可以用乾葱去代替。好啦。咁你乾葱啊，鎖少少油啦，我哋要加翻少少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要炒香個茄膏嘅。因為咧唔炒香個茄膏咧，嗰個味啊唔出嘅。好啦 ，very nice 啦。你聞到啲茄膏香之後咧，依盤番茄倒落去，跟住咧加翻啲雞湯。如果你唔加雞湯，加水都 OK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要加調味咯噃，鹽、生抽。係啊，呢個好港式嘅呢個方法。老抽係比較識嘅係，跟住茄汁，哇正！最後冰糖撈勻咗之後，冚蓋。我咧就會用呢一個細火就由佢喺度慢慢去煮幾耐咧，半個鐘頭至到8個字到啦。咁啊煮到佢咁上下啲味道融為一體啊，嗰啲糖又溶晒啊 ，crack 咁樣咧。我啊熄火噶啦，咁啊有個汁咧喺度自己再混合多啲，到你要食嗰陣時咧，我哋先至再煲翻滾佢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呢一個番茄牛肉咧
係想嗰個牛肉喺最新鮮嗰個時候咧，你食得到嘅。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有呢一個打邊爐嘅原理，就係當你臨食飯之前煲翻滾呢一個番茄汁。然後咧就攞一啲新鮮嘅牛肉，我唔會醃㗎嚇，因為呢個汁咧個味已經好濃㗎啦。新鮮嘅牛肉滾嗰陣時咧放落去，攪勻咗佢之後煲翻滾，跟住就係你嘅番茄牛肉啦。我啲小朋友好中意食呢個，而且咧你可以真係食得到嗰個牛肉味咯，哇正！所以而家咧你由佢喺度細火煮半粒鐘啊，8個字啊，咁樣就 OK 噶啦，千祈唔好煮太耐，咁咪乾晒㗎。OK， 爭啲唔記得一樣嘢啊！間唔中我就係咁樣噶啦，唉，開翻先，結汁點可以唔放嘅咧？喂，冚翻個蓋。好啦，咁啊，最後整呢一個粟米蝦餅咯噃。我哋咧呢一個蝦餅咧，嗰啲蝦咧，我哋要將佢做成蝦膠。咁我哋點樣做啦嚇？我哋自己搞啦。呢度咧有一啲蝦肉啊，雪藏蝦肉嚟嘅啫。我啊搣咗晒所有嘅殼啦、尾啦，去埋腸添啊。OK， 點樣去做呢一個蝦膠咧？好簡單啊嚇！我哋咧揾把菜刀，咁啊呢度有一塊蝦肉啦，我哋揼扁佢。嗰個動作咧，其實你係揼落去拖，揼落去拖，就係咁樣就一撇啦。OK， 放落個兜度，繼續。好啦，整扁晒啲蝦肉咯噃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要揾啲豬肉出嚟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啲免治豬肉啦。咁我就加咗啲肥肉落去嘅。好，我哋咧整開佢先，輕輕整一整開佢得噶啦。跟住我哋將我哋啲蝦肉咧放喺豬肉嘅上面，唔使洗住一個兜，放埋一二邊先。跟住咧剁嘢啦，要記住咧，我哋剁嘢咧唔係要好大力咁樣去剁嘅，我哋咧只不過咧係用嗰個刀菜刀嘅重量咧，你俾佢咁樣墜落去啊！我哋唔係要剁，我哋係要慢慢去剁到佢起膠咁樣嘅啫。OK， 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好多人話剁嘢好攰喎，咁啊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哋揸嗰個菜刀咧揸得太實啦。OK， 唔係話叫你唔好揸實佢，你只要咧唔好揸到捏實佢，即係有陣時咧你剁嘢可能緊張，你不知不覺揸得好實，咁我突然間會好快好攰。咁其實咧你啲手指咧只不過係要扣實把刀，當然係有啲力啦嚇，扣實把刀，咁然後咧咁樣去剁 ，OK， 咁你就唔會咁容易攰啦，知唔知道？嗱，講多啲啦，嗱，其實你啲手指咧係前臂嗰啲肌肉去控制嘅，咁於是乎咧，如果你嘅手指揸得太緊嘅話咧，你呢一部分嗰啲肌肉咧就會好攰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只不過係扣緊把刀，然後咧就用你呢一個臂啦，真係臂力咧，去咁樣去剁，唔係用呢一度，係用成條手臂咧，你就會慳好多力。咁你喺廚房就唔會咁攰啦。OK， 嚟啦噃，好，到咁上下咧，將佢反，然後又嚟啦，又再反，呢邊又反多次啦。如果你係 hardcore 啲嘅話咧，有啲人咧中意係買成嚿豬肉翻嚟，咁然後咧再切條啊，然後連埋啲蝦肉咧，再慢慢剁啊。有啲人話咁樣會好食啲嘅，其實我都覺得係嘅。不過咧，平時煮飯唔好咁癲啦。你做呢個我都覺得已經癲癲地㗎啦，係 OK。但係免治咧都夠撐㗎。好啦，咁啊，係咪剁到天昏地暗咧？唔係，嗱，你剁到咁上下咧，你攞少少，跟住咧把菜刀見唔見到啊？佢黐住把菜刀度咧，咁其實都係已經 ready 㗎啦。OK， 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攞翻頭先嗰個兜啦，然後我哋擺翻落去，我哋調味啦噃，boom， 好啦，都好容易嘅啫，鹽啦，少少胡椒粉、白胡椒粉啊，跟住咧蒜粉同埋洋葱粉、糖啊。跟住撈佢先 ，very nice。跟住我哋再落啲豉油啦，再撈佢。跟住蛋白撈翻勻勻之後咧，再落啲木薯粉，再撈。
然後粟米撈埋落去，跟住咧我哋就用保鮮紙包住佢，放落雪櫃，直至到咧你開飯啦。咁啊半粒鐘到啦，我覺得攞出嚟，咁然後咧就可以將佢變成一個波波，然後攞去煎噶啦。OK， 好簡單噶咋，你餐飯已經係完成咗70%噶啦。OK， 70%。Very good， 好，而家可以攤透一下，等嗰個汁煮完，等佢醃下，等個湯煲完，咁你係 free 噶啦，係咪好多時間咧？ 好啦，開飯時間又到咯噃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咧就要煎一煎嗰個餅啦。好，而家咧燒熱咗個平底鑊啦，跟住落啲油嘅。嗱，我會落多少少，因為咧，我想佢有少少半煎炸 feel 啊！你唔使學我噶，你話覺得哇咁多油啊，頂唔順啊咁樣，捉佢少啲油，唔係話煎唔到嘅咁樣。好，跟住咧，你預備定一杯水啦，然後2個羹 ，OK？ 因為咧，我哋畢嗰個肉咧，如果有一啲液體啊、水啊嚇，就會易推落嗰個煎 pan 度嘅。OK？ 你話係咪要搞好靚咧？唔需要噶嚇。好啦，咁樣褪落去啦，一嚿、2嚿。如果你覺得開始黐嘅話咧，浸翻落個水度啊，跟住繼續啦。嗱，我有個煎呢啲餅嘅方法啦嚇，就係咧順住呢一個順時針擺 ，OK？ 咁你知道咧邊一個行先啦？即係譬如話再準確啲咧，你可以由12點鐘開始，跟住一路咁樣去轉咯。咁你會知道邊個餅煎先啦。好，冇貪心，煎住咁多先。嗱，呢個第一個煎嘅。咁其實咧佢個底咧已經係有少少金黃色啦。一轉咗金黃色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反咗佢，然後咧撳一撳扁佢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太厚咧，你真係煎一世都煎唔完啊嚇。OK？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要將一邊咧煎平咗先，跟住咧先至輕輕力撳一撳扁佢。咁樣咧你就會易好多啦。唔係話一嘢放咗落個煎 pan 度咧就即刻撳，咁你實做唔到嘅。OK？煎好咗一邊先，跟住咧先至撳。咁咧就方便好多啦。Perfect。嗱，我哋用緊呢個中慢火去做㗎嚇，記住，千祈唔好咧太大火，慢慢煎下先啦。好啦，嗱呢一個餅咧，其實你可以喺調轉煎下又得，兩邊不停咁樣煎都得㗎。咁啊，最後如果你想知道佢係咪真係熟嘅話咧，咁你揀嚿醜樣又厚啲嘅，咁啊吉開佢。咁你望下，冇紅色啦，咁啊即係 ready 咯嚇。OK， 呢一個搞掂啦。咁我哋咧熄火，然後咧再凍埋佢喺度。哇，正啊！呢一個食譜啦嚇，我哋可以整到10至到12件嘅。OK， 如果你想整細件啲咧，你可能去到16件都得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整熱嗰個番茄汁，然後咧烚牛肉啦。好，番茄汁經已整滾咗啦，撈勻佢先。哇，好正啊 ！Oh my goodness！ 嗱，我就係要咁樣啦，溶晒啦啲番茄，跟住咧仲係結嘅啲汁，然後肥牛嗱，食幾多落幾多 ，OK？ 就係咁啦，真係打邊爐咁嘅 feel 話俾你聽。不過咧就最緊要咧逐塊分開咁樣落 ，OK？ 滾住落一定要，落翻埋先，好搞掂。然後撈咯，跟住冚蓋，熄火，千祈唔好煮咁耐，由佢啲餘溫咧喺度做嗰個牛肉就得㗎啦。你煮太耐咧，佢就韌㗎啦。打邊爐咁嘅原理啊 ，OK？ 開飯啦喂，咁多位。食飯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咁啊，梗係要呷啖湯先啦。哇，呢啲去濕啊，呢啲正啊 ！Sweet， 哇，整嚿醜樣嘅先，留翻啲靚嗰啲俾屋企人啦。好，跟住咧，哇，好開心。好，番茄牛肉，同打邊爐原理一樣。你買啲靚啲嘅牛肉去做呢個餸咧 ，perfect 啊！乜都唔使醃，就咁煮就得啦。Nice， 好嚟呢個，香口嘢，
小朋友又中意食啦。嗱，你整呢一個餅啦，然後咧你嗰啲咁樣嘅番茄汁又可以淋上面，然後又撈飯，哇 ！perfect combination 啊，我覺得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開飯啦！